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13啊。今日嚟介紹嘅呢就係姑姑嘅一個鑑定地方啦。咁好多手袋呢，你都會有一眼嘅地方嘅。OK，首先我哋一定要睇嘅就係姑姑皮嘅一個皮錶啦。咁皮錶呢就喺手袋裡面嘅，就唔喺外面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一定要打開個手袋啦，係啦，觀察咗個皮錶嘅狀態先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皮錶嘅 design 啦，係啦。之後放個圖俾大家參考下。咁呢一個呢，講緊嘅佢 GUCCI 上面嘅每一隻字 ，OK 都會有鑑定點。咁相同嘅就會有相同嘅鑑定點啦。G 啊、U 啊、C 啊、I 啊呢4隻英文字母呢都各有唔同嘅。OK 係啦，佢會有啲 detail 喺度。咁我哋首先要望嘅就係字體嘅整唔整齊啦。咁然後對唔對稱啦，即係個排序啊，嗰個印法對唔對稱啦，因為有機會歪嚟歪去㗎。OK 係啦，咁望完呢啲嘅話咧，就要望翻車線啦，同埋切口 O 唔 OK？咁主要係先觀察咗呢4樣嘢先 ，OK？係啦，咁之後再講啲 detail 俾大家聽，拜拜。